好啦，我嚟介紹一下今日兩大高手阿牛奶仔，我嚟整個 B 先，同埋呢個機場小鋼炮，機場鋼炮，阿奶，好，雌雄對決啊，唔係雙雄對決，影下 ，sorry，食 Q，做食 Q，咩粗過大髀，準備又粗過大髀聽雞聲，OK，3、2，咪住，嗱，唔好扯晒旗先，係。扯旗，啊，唔好扯旗先。咪影下幾多觀眾先咯，你唔好影下。好，嚟啊！喂，咩事？咩事？衰嘅。哦，嗱，呢個其實你又執得晒啦。熱身賽嘅啫，哇！隨標我你係咪左右㗎，奶仔？我玩開腳嘅左喎。右㗎。我玩開嗰度喎。我哋啲觀眾你睇下幾多多？哎呀！鬥扯嘅啫。我知唔用㗎。特登約喺飛鵝山度咬手瓜。陣你懟出啲啊，奶仔隻手。陣咬完手瓜會唔會打車輪㗎兩個？懟前啲，懟前啲。懟前啲去嗰度。啊！仲有一條。喂，影下啲觀眾先啦，不如。影咗啦，影咗啦。影下觀眾先。全都我哋個主要嘅目的唔係影佢哋。今次試下影下呢個角度先。參賽者準備好未？係啊。聽雞聲，聽雞聲。 3、2、嚟啦！嚟啦！阿禮。哇，兩個扯到痕啊，扯到痕。翻嚟。翻唔到啊！我走啦，撤退。啊，撤退。我哋。啊，好遠啊！呢度行翻去好似。好遠。一個打開左手，一個打開右手。